係咧，我大佬啊同我嫂啊，依家已經分咗居噶啦。啊，因為咧，我同我大佬咧結咗婚之後咧，就連續生咗兩個女啊。咁我老豆阿媽咧，我勸佢生多個啦。咁老人家嘛，係咪成日認為有人先有財噶嘛？但我個嫂咧，細話一直都唔同意。哦，咁唔制我哋咪算啦。咁我哋係大家都係農村人嚟噶嘛，尤其是我老豆咧，佢係幾兄弟，佢幾個兄弟個仔咧，都隻都生到仔啦咁樣。咁如果我嫂唔願意生喺農村嘛，咁老人家啲思想係比較封建噶嘛，係咪？係啊，你諗好似感覺咧個冇仔咧，好似好難擔高個頭做人咁。咁你有冇仔啊？我話我有啊，哦，你有仔，你阿嫂冇仔。係啊。嗯，我老豆阿媽咧又勸過噶啦，係勸過我嫂噶啦，講過，勸又勸過。我嫂咧硬係就唔願意再生多個仔咁嘛。咁唔願意生咪算咯，姐姐。唔願意生嘅，咁你可以代佢生噶嘛。唔係，唔好意思啊，我講錯嘢。我話唔願意生嘅，咁咪順其自然咯，係咪？其實仔女都一樣嘅啫。啊？冇，佢老人家佢就係睇唔開啊嘛，呢點。咁佢睇唔開嘅，你連上嚟係想勸你媽睇開啲啊，定係想勸乜嘢？係，依家就係我老豆阿媽咧，就喺我幫我大佬咧喺出邊咧揾到個外地嗰啲女人。當時咧就同嗰隻女人講，話只要懷上咗 BB 咧，如果係個仔咧，就俾40萬嗰個女人。你邊度人嚟㗎？外地。啊？我啊，啊我啊，啊我係廣話噶，啊！廣州從化噶。哦，從化咁重男輕女嘅從化人。廣東人咧有啲咁老人家嗰啲思想咧，都有啲係比較2點零鐘咯，勇姐。啊，然之後咧，然之後有冇揾到啊？係揾咗個女人係咪？揾到啦，咁嗰個女人都應承咗噶啦，已經。個女人咧係結咗婚帶住個女嘅。嗯。咁揾到啦，咁我父母啦，係咪咁就係想生個男孫咁啦？都未話趕我大嫂走啊，係咪？嗯。咁咧喺6月份嘅時候咧，我嫂個媽咧就查出咗嗰啲乳腺癌啊。咁佢同我大佬攞錢嘅時候咧，就發現卡入邊啊，本來咧就有30萬嘅，點解知少咗20萬咯？哦。咁查到我大佬咧，咁喺出邊同個女人生仔咯，唔俾佢知道晒咯。咁點啊？咁我冇乜嘢噶啦，係咪？遇到呢啲咁嘅事，肯定就接受唔到噶啦。我嫂就去揾咗嗰個女人，咁咪嘈咗起身嚟啦。咁嘈咗起身咧，叫人哋將個推落咗咁啦。咁落唔落啊？當時情緒又激動過頭，咁我嫂啊對人哋大打出手啦。人哋有咗 BB 3個月噶嘛，係咪？咁我嫂咁陰毒噶，一條命嚟噶嘛，你咁樣係咪打咗人哋又要人哋落胎咁啦，係咪？咁後尾咧咁嬲我大佬噶嘛，又同我大佬又打咗起身嚟。我老豆我生個孫係咪？肯定就噶啦，啲老人家係咪？我聽到你講嘢咧，我都覺得你好陰濕啊！你講啊，就同我大佬咁，我媽同埋我大佬咧就勸下我嫂咁啦，係咪？當時我大嫂有啲激動，所以勸嘅時候咧，我媽咧就講嘢咧就有啲過啦，有啲過分咁啦，而且唔小心喐咗手打咗我嫂啦。咁我老豆阿媽幾十歲人係咪？打人又唔會有幾痛啫，係咪？咁打都係冇心噶嘛，大家嗰時係咪？你掹我扯咁激動過頭。你成日都話係唔係？係唔係？咁你繼續係唔係啦？後嚟咧，我大嫂咧吞唔落嗰啖氣啦，搬咗出去噶啦。咁喺上個月啦，我大佬咧突然之間又肚痛啊。
肚痛咧就去咗醫院做檢查，結果咧查到係關眼中晚期啊！唔怪得你話買雙黃啦，原來係你大佬病咗。啊，我大佬咧就入院去準備去廣州呢邊南方醫院呢邊手術啦。哦，南方醫院喺廣州嘅咩？啊，嗯，我父母都已經60幾歲噶啦，老人家咧遇到呢啲咁嘅事，肯定又驚噶啦，係咪？又擔心又驚，咁要話俾我嫂知噶嘛？依家我嫂知道咗我大佬得咗關癌，咁我嫂咧竟然又話要嗰隻女人將個胎落咗喎，我大佬都俾咗20萬俾佢噶嘛，我嫂就話咁女人退15萬俾我大佬算噶啦。嗯，咁小玲姐姐，你話我嫂咁樣係咪有啲過分啊？個胎都已經都乜嘢啦？你講邊個㗎？你話嗰個女人攞咗你大佬20萬，就退咗15萬俾你個大佬，係咪？咁你究竟講個女人定係講你大嫂啊？而家依家咧就講我嫂啊，講你阿嫂做乜鬼啊？咁我嫂要嗰個，因為我大佬病咗嘛，咁咪要嗰個女人將個胎落咗咯。啊，咁我大佬俾咗20萬俾佢啦，係咪？我嫂就話要嗰個女人退翻15萬就算數啦。咁算數咁，其實你咩意思啊？咁你嘅意思啫係？咁就意思我嫂依家咧就要佢落咗嗰個胎，然之後咧就俾翻個15萬俾佢算啦，咁樣就唔咁使俾。算啦，咁你連上嚟係表達啲乜嘢㗎？依家咧，咁我媽依家就因為呢件事咧，高血壓又入咗醫院啦。我啊大佬就唉又咁樣啦，係咪？啊，所以咧，我想你咧就幫我勸下我嫂，叫我嫂翻嚟咧照顧下我大佬。哦，即係你大佬而家咧，你阿嫂而家咧係搬咗出去嘅，唔照顧你大佬係咪？我就想你幫我勸下佢，叫我嫂翻嚟照顧下我大佬。你叫我哋直播間嘅人勸啦，如果咁樣嘅話，我真係唔知點講啊！我想問下你，你係咪女人嚟嘅？如果其實係，你可開開心心，你同佢傾下，沙聲我。我可以嗌聲你半個老鄉下。你知你哋屋企做咗咁多咁過分嘅嘢，你依家嗌你大嫂翻嚟咩啊？翻嚟照顧你大佬啊？咁佢畢竟係兩公婆嚟噶嘛。嚇？咁佢畢竟係兩公婆嚟噶嘛，佢哋仲未離婚。點樣啊？你畢竟兩公婆調翻轉嚟，你家婆好似你媽咁樣做，等你老公出去揾嗰個人幫佢生個仔。依家其實從化嚟講，已經係屬於廣州噶啦嚇。你話有好傳統咧就唔講得。你話要冇仔嘅唔得，咁俾咗幾十萬，咁你依家你咪嗌嗰個女人翻嚟照顧你大佬咯，做咩要嗌你嫂咧？咁一日夫妻百日恩啊嘛。點樣咁點解你哋幫人去揾個第二個女人生嗰時又唔念一日夫妻嘅？咁你媽打人嗰時又唔念呢啲嘢嘅？唔係最好笑就佢阿媽打佢個嫂嗰陣叫不小心，佢嫂打個2+1嗰陣嘅叫惡毒喎。我媽都幾廿歲人啦，係咪冇仔肯定唔得？唔係啊，咁你阿哥出邊有個2+1噶嘛，有個小三噶嘛，咁點解唔揾出邊個女人呢？我又真係好奇。揾佢翻嚟照顧佢咪得咯？佢又攞咗錢咯。加上喂呢個你阿嫂同你老豆嘅共同財產，你阿哥俾咗20萬個2+1，跟住你阿嫂叫個2+1俾翻15萬嚟，係好正常嘅喎。如果揾到發乜嘅話，個20萬全部要攞翻晒出嚟，再整唔係嗰20萬係攞一半，夫妻共同財產攞一半，60萬。同埋你阿哥同嗰個2+1重婚啊！你仲要話你阿嫂惡毒，我覺得你啊真係惡毒咯。佢成家都惡毒啊！邊個啊？阿姐姐你講嘢啊，姐姐。做人呢就要睇住有冇現眼報。好心啊！人在做天在看呢。
係啦，冇錯啦。冇錯啦，姐姐仔嗱，我同你講兩句啊。你成家人都咁嘅人嘅，邊個幫你啊？你講啊，啲嘅行為明唔明啊？你逼到人哋冇彎轉啊！你知啊，成家族嗰啲人嘅，你連咗個姑仔都咁，一家人都咁嘅，咁你等於欺人嚟蝦人嚟喺度啫，明唔明啊？係咯，你都身為係女人，點解你唔叫個2+1去照顧你阿哥，叫個阿嫂？係冇錯冇錯，真係好唔明喎，點解咧？你講道德綁架，你又綁唔到喎？咁出邊有個2+1做咩啊？係啊攤喺度啊？錢又收，嘢又唔使做啊？咁舒服阿姐姐，你嘅？嗰度係咪信號唔好啊？定係點樣？我見你唔出聲嘅姐姐。喂，咁佢哋始終係兩公嘛，係咪？冇講始終兩公婆，你哋屋企都冇當人哋兩公婆。個2+1屬於咩啊？個2+1屬於咩啊？我話俾你知啊，嗱，你聽聽啊，姐姐仔，其實我同你講啊，你個大佬啊，其實係種一種報應嚟嘅。係啦，我話俾你知啱啊。啊，真嘅人在做天在看，有時做嘢冇得多良心嘅你成家人都嗰啲咁嘅人嚟嘅，你叫人哋，你叫你個嫂點樣去忍受嗰啲咁嘅嘢啊？你講啊，你作為一個女人，仲喺嗰度連線上嚟，咁你做咩唔叫個大佬連上嚟呢？叫個媽連上嚟呢？係嘛換轉？一個角度，如果你個老公出邊有個2+1有埋小朋友嘅話，你會點啊？冇錯你會笑住口講歡迎光臨，歡迎係冇錯歡迎加入我嘅大家庭咁啊！冇錯。我咪去法院起訴佢咯，歡迎大家庭啊！我去法院起訴你啊！咁你啊，誒，唔係喎，呢個開開心心講啊，唔係嗰個女嘅。係啊，咁嚴重，我都實在唔忍心睇到我冇人照顧嘛。咁你去照顧喂咯。，阿姐姐，你而家你冇人照顧，揾個大嫂翻去啊？你有冇諗過你做啲傷天害理嘅嘢，人哋會唔會翻嚟啊？我同你講啊，你連你大嫂上嚟啊！我保證有要佢輝哥有句説話華哥叫做有華哥時終無言，無時下迎春啊！嗱呢種啊，冇做啦！你咁做人都得嘅咩？你明唔明啊？你有冇良心嘅？你作為一個女人，仲喺啲詐亂幫邊，仲係要你幾多10萬去嘅？你重男輕女真係叫我華哥入嚟啊！哦，咁我大佬你仲有一個姑仔，我同你講，啊，你又話你媽呢樣嗰樣，又話你屋企嗰樣嗰樣，其實你身為一個女人，你都唔應該俾你阿媽去做呢一樣嘢，嚇，加上你阿哥亦都係，有咩你？一個企過個大嫂嗰邊呢，咁你呢頭家仲有得換轉啦！我同你講啊，係嘛？係啊，你企住個大佬嗰邊啊，成家人都咁啊，咁你叫人哋點樣幫你啊？你連上嚟你話你想練邊個？你想練平常心係咪住？先，我試下。唔係啊，唔使知啦華哥你再我出邊有個女人生小朋友嗰個代乜人啊？定係2+1啊？上個月查出癌症之後咧，已經打咗電話啦，發咗信息俾佢啦，佢冇同意中。小圓姐姐，唔該你幫聯繫下我嫂啊，好唔好？人哋肯阿定唔會姐姐㗎。冇坑啊！阿姐姐仔，我同你講啊，你就算你連邊個直播間都唔會幫你，你信唔信啊？嗱，你唔信你連你大度。大啦，因為我哋同你講啊，我哋喺直播間從來冇話叫人哋去分開，而且我哋講嘢成班評論員都係有水平，你分析啲嘢同你分析到最好，唔係話拆散家庭，我哋從來冇。但係你作為一個姑仔，係咪咁講啊？你詐亂幫病，而家你出問題啊，去叫阿小圓姐姐嗌你大嫂，你叫小圓姐姐夠唔夠膽咁做啊？唔係啊，輝哥，我見公屏嗰度好多人話代乜人，但係我聽咁耐，我冇聽到佢係代乜人喎。唔係代啊，係代啊！嗌嗰個女人翻嚟，生咗係仔嘅就要。即係可能20萬呢個可能佢唔係佢冇條件嘅。阿小娟姐姐，如果而家洗個手啊，大家手等嗱，等啊。佢咁嘅，佢應該就係嗰20萬就落訂嘅，就講明係如果仔呢就係俾埋佢40萬，如果生女呢可能個20萬都係算數噶啦，啊，咁咪即係佢哋大家喺度，啊，咁咪而家你明唔明啊？你出現咗咁嘅問題，你作為做姑姐，你連上嚟嗰度，嗱，我可以夠膽講，你喺邊個直播間都冇人幫你，我講嘅，你如果有人幫你，你即時揾我。輝哥好正能量嚇，講緊我哋幫我組做數據先，可唔可以啊？因為呢啲嘢我哋喺直播間都唔係時間段啦，同埋呢幾個評論嗰個字個姐姐，可唔可以幫睇睇我哋有小姐姐冇上上燈牌做嘢叫人嚟翻嚟翻去嗰啲冇嘅，真係去到冇辦法嘅情況底下，你個人係值唔值得幫，咁咪冇辦法啦，你各自收好。
係咪幫唔幫啊？咁講啊？各位你咁樣幫個朋友打個幫字，唔幫打個唔幫。我睇睇而家7000幾人。你唔使嗌打唔打你邊個幫你啊？個大佬未有病嗰時候咧，就嗌佢阿媽嗌佢大佬出去揾個第二個生個仔。依家有查出肝癌啦，就嗌個嫂翻嚟照顧喎。你我知道啊嗌個2+1嚟照顧啊！俾一齊睇波所以我要等佢知道下，即係大家如果我哋老百姓係點樣睇法，你知唔知啊？冇錯冇錯。佢自己都知啦，你估佢傻嘅咩？唔係，佢炸懵喺度嘅。叫做唔算係叫做唔算係叫代乜乜人話，因為有感情嘅啦噃。我洗手師傅。佢唔係咩啊？而家科學咁先進係呢嘛？啲嘢見得多佢係個啦，嫂唔係咪咁講肯生啊？你而家你而家唔係乜嘢。咁唔其實依家仔女有咩問題嘅？而家生仔生女有咩問題咧？你唔係女嚟嘅咩？你係男人嚟㗎？我都為咗我婆家傳宗接代咗嘛，佢未啊嘛，咁接跳舞喎接接入制啦，咁唔係喺出邊揾咯。而家你屋企好多家產等住分啊！咁咪係家唔家產另外一回事啊嘛，肯定要有個仔。講咩嘢？你屋企有黃慧人繼承啊？要話要生個仔，你屋企有黃慧人繼承啊？咁農村人肯定要個仔啦，係咪？嗱，咁你嗱姐姐，我同你講啦，你農村人大把冇仔啦。我同你講啊嗱，正常啲你我哋農村咁你冇仔，年頭嗰都擔唔高嚟講嘢啊！你講嘢啦，我都係從我之前都係嫁從化㗎，你唔好喺度詆毀啊！從化係咪咁樣㗎？從化嗰啲人，梗係唔係啦，咁我老豆阿媽咁大個啦，係咪？咁想要個仔係好正常㗎，年紀咁大啦。出邊我又覺得佢年紀有幾大咯，大佬生個仔啫嘛，大人嘅大佬又未話同我嫂離婚。咁兩公婆有時係咪有啲嗌實係好正常㗎嘛？嗌實唔係出去揾2+1啦，嗌實還嗌實唔係出去從揾化嗰啲人係咪咁2+1啊！樣㗎？從化嗰啲人係咪個個都重男輕女咁樣㗎？係從化㗎。你講從化我屌你係喎咁樣㗎。阿姨你冇咁惡啦，你理解下。我嗰條唔毛係佢唔係惡，佢講嘢大聲唔代表冇禮依家又唔貌啊！係揾情，依家又唔係揾個阿生係咪？只不過係想叫人生翻個仔啫嘛。誒叫啊生到仔係你佢。咁你有冇諗過啊？其實佢咪冇得生嘅，點解咧？你哋俾喂，你直接綁架人哋做冇？你成族人綁架人哋喺度啊！你知唔知啊？生咗兩個女嘅出聲，生咗兩個女嘅出聲，直播間嘅人生兩個女大把人啦。生咗兩個女嘅出聲啊！咁如果佢唔係啊，我可以講一樣嘢啦。如果你大拎咗你啦，打倒數第一咪嘅。出去個女潑出去個水，係咪？唔係啊生女又絕後啦，已經。姐姐，我想講句，你阿嫂唔再生，有一個好簡單嘅原因，因為我同我身邊啲人都係咁講。生第一胎嘅時候，如果你婆家，你聽我講埋先，如果婆家對自己唔好嘅話，就肯定後邊唔會生，因為畢竟懷孕到生嘅過程中係好辛苦嘅。啱啱呢個姐姐仔講得啱啦，因為人哋睇唔到希望，即係覺得你嗰族人係冇用。我老豆阿媽都係，咁我老豆阿媽都同佢講咗啦，同佢勸過佢啦，講咗啦，乜都講啦，咁佢都係唔願意生。咁你做乜打人咧？你翻嚟同佢生啊！我同你講啦，冇嘈啦，冇嘈啦。你依家咧已經唔係傾嘅問題啦，係法律問題啦，代人係違法㗎。佢根本唔係代嘅，我同你講，如果佢嘅嫂，可以生啊嘛，依家又剖腹產。如果佢阿媽冇事，如果佢阿媽冇事，呢個就離婚㗎啦。點解就唔大姑，我問你，你依家咧你生咗出嚟，你邊個養？投晒佢㗎啦，佢都唔肯冇生啊。錯，我問你生咗出嚟邊個養？咁肯定係我大佬佢哋自己兩公婆養㗎啦。咁我想問你，我再問你一句説話，嗰個野仔同你大嫂有咩關係？你會唔會養你老公出邊女人嗰啲仔啊？你有病啊又唔你？係出邊嘅女人，人哋只不過同我大佬生個仔啫嘛。咁就係咯，咁仲唔係出邊個女人？你會唔會養你老公喺出邊待人嗰啲仔啊？你係咪當人哋傻嘅啫？會啊！如果我老公喺出邊同人生個仔，我肯定會養。你知啊，我話俾你聽啊，銀行啲錢仲係你嘅先啊！咁佢都死噏得出嚟㗎，你話死唔死？你講乜嘢？佢依家都話係㗎啦。其實我覺得唔係話代乜乜人嘅，肯定唔係嘅。
勾搭啦，兩個死啊！如果要代乜乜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呢個女人咧，小賢你講一句説話係啱嘅。呢個女人係好陰濕，係超級陰濕嘅。一上嚟講説話嘅時候喺度戳下戳下嘅。想我屋企有個男噶嘛，咁可以傳宗接代啊嘛。阿姨，我話俾你聽，依家你哋屋企啲災難完全係你屋企嘅，同個新抱無關。係我嘅咧，我就即刻去法院見㗎啦，話俾你聽啦。你哋嘅災難，你阿媽有病，你細佬有病，嗰啲係你個人嘅災難嚟㗎，同個新抱係一毫子關係都冇可以咁嘅。講嘢，咁有病還有病啦，生仔還生仔啊嘛，我大佬又咁你生仔係你嘅事咯，所以你生出嚟係你嘅事啊！我話俾你聽，喺法律上唔歸佢養㗎，喺法律上唔歸你嗰個你阿邊個養㗎？咁就係我嫂嘅問題啦，依家佢而家係想乜依家嘢咧？就係得法律問題，唔係啊，佢要受法律問題嘅。哎，幾多針見你冇講，你咪講住我，因為佢而家佢大佬係有肝癌，佢想去做手術啊，喺嗰個咩醫院啊？南方醫院，你南方醫院，南方醫院咩地方嚟㗎？係咩啊？南方醫院係同佢大佬搞嗰啲乜嘢咧？代嗰啲咩人？係佢自己講嘅，代人同我南方醫院啊！你一個個嚟講，一個個嚟講。我大佬又未趕佢走，我老豆阿媽亦都未趕佢走啊。南方醫院喺邊度嚟㗎？究竟？同我啊，廣州啊，南灣區同我廣州啊，南方醫院啊，知啦。依家又未離婚，依家醫院係好大㗎未同阿嫂講離婚。嗱，我問你啦，你係啊，你講得冇錯，依家係冇理啊嘛，係咪？依家大佬如果佢想唔理就唔理，我話俾你聽啦。咁點解人哋要理嘅你啊？你係講得啱啊！依家係未嚟啊，未嚟嘅點樣啫？人哋就係唔我大理。佬啦，咁我大佬依家點解你唔都係咪可以照顧咧？你同佢有血緣關係，你阿嫂同佢冇血緣關係嘅話，咁夫妻本是同林鳥啊嘛？點會大林點解生仔嘅時候咧唔係夫妻本是同林鳥嘅？點解唔係你養你嗰啲嘅？你有病㗎你！你叫你老公啦，你而家連你老公上嚟啦，我就即刻教佢喺出邊揾一個啊，生出嚟俾你養啦。我同我老公生到仔啦，我使乜人？你嗰啲基因唔好啊，姨！你啲劣質基因嚟㗎，姨！要生個好啲嘅，揾出邊嗰啲基因好啲㗎。陰啲咁上嚟，幾陰濕啊！講説話啱唔啱啊？就係佢自己問題啦，係咪？點解又依家又乜嘢咧？咁既然人哋有缺陷，既然人哋生唔到嘅話，你點解唔放過人哋咧？點解有責任？哎呀，上面第一咪唔好嘈啦，第一咪唔好嘈啦。呢啲係你外家嘅嘢，你管得幾多啊？一世人兩兄妹，你中意咧你就走去照顧你個大佬，你就唔好話人哋兩兄即係兩公婆啦，唔照顧啦。女啊，管咁多做佢哋依家乜嘢？法律上邊仲係兩公婆噶嘛？你外掛女，你管咁多，你放佢啦。上咧你就係違法，你請代人。阿姐姐仔啊，因我同你為我係講啊，外嫁女啊嘛，所以就對我嫂。所以依家咪就係法律嘅問題啦，嗌你翻嚟人哋就係冇睇你起訴你有個你嘅內啊，有咁多你咁話要離婚，我嫂依家只不過發嬲咁搬咗出去啦嘛，都未傾到話離婚。阿小姐姐你咪嘈啊！喂，一針劍氣，其實佢嗰啲肯定唔係揾代咩人㗎。如果你係代咩人嘅話，點解個？依家知道我大佬有病啦，佢就依家就咁嘅態度。其實嗱，呢個我同你講咧，佢哋冇理佢係唔係代人，佢嘅口中講係代人就係代人，就係咁樣啦。因為代人兩個就係佢講出嚟嘅，唔係我哋猜嘅。咁想生翻個仔係好正常啊，咁你正常，你咪按照你嘅事實。總言之，你正常係你嘅事。總言之，法律上你咁樣個關係就係唔正常。我使乜話你話係正常？即喺法律上呢種關係就係唔正常。冇錯啊。未離婚就一日未離婚就仲係兩公婆。一日未離婚咧，一日未離婚佢又告你重婚，而家都係違法嘅，阿姨。你聽唔聽得到啊？阿姐姐仔啊，你試下，你叫你老公上嚟，我即刻教你老公喺出邊揾一個翻嚟，生翻個翻嚟。姐姐唔講啦，都係想你同我嗌交，都唔係解決問題嘅。阿姐姐，你講呢個1米㗎，陰濕到不得了㗎。阿姐姐仔，我同你講，戳下咁樣嘅。走咗咯。我同你講啊，姐姐仔，嗱，你聽我講兩句。走走咗啦！佢話你哋嘈唔係解決問題，咁嘈咧就嘈啲嘅。問題係嗰個姐姐屋企唔啱嘅。講真啦，如果人哋即係條氣順嘅，人哋都唔會連上嚟，啱唔啱？其實生仔生女係個如果男嘅平心靜氣講啊，佢都唔使連上嚟啦，佢係逼到冇彎轉，關個女人招事咩？成族人商量過叫佢上嚟而㗎，好家唔唔好？係話佢個哥個基因唔得，佢而係話佢阿嫂唔肯生，所以最初去揾人生，就唔邊個啊？講得話邊個。想唔生啊？我問你啦，邊個唔係想生啊？嗱，依家頭先我哋個評論員有個佢已經生咗兩個女啦，人哋就唔想生啦，呢啲正常嘅。嗱，呢個姐姐仔就睇到問題啦。嗱，呢個問題佢係咁嘅。其實一個女人作為一頭家，基本上佢係唔係好願，即係唔係話唔願意生嘅。但係佢睇呢個屋企啲人，明唔明啊？
即係對佢嘅態度，明唔明啊？所以佢就即係寧願即係你話緊寧願唔生係啊，嚇，一定㗎因為你屋企啲人唔好，你家族啲人唔好，係肯定處處為難佢，係咪咁講啊？好明顯係啦，肯定佢生一個女。嗱，冇嘈，你聽我一句説話啦。佢哋都冇嘈，你聽我一句説話。唔好。因為如果佢第三胎，佢確認佢懷嘅係仔嚟嘅咧，呢個女人估佢會生嘅。但係你有咩咧？佢一陣間又係女，佢又要去落咗佢；有女，佢又要落咗佢。我話俾你聽，呢啲事啊，真係周街周巷啊，大把啊！話俾你聽啦。咁人哋嘅身體唔使攞啦。唔係啊，啲新見到啦，佢講㗎，佢係俾咗20萬6定金㗎，俾咗20萬俾咗㗎啦。佢有可能同佢協商。就係如果生咗仔就係40萬，如果生咗女嗰20萬都一樣係冇得攞噶啦。如果係女嘅唔會出世㗎，如果係個女冇可能出到世㗎。你諗你係都冇個女佢唔諗啊！生㗎，佢要嗰俾20萬做釘。嗱係冇錯，照到話仔，生到話陀到係仔啦，先至再如果係女嘅就冇可能出到世，我話俾你聽啦，一句到尾。女咪你女方得個20萬算數咯。啊，你個女方你自己搞掂啦，或者佢唔係試唔試管係人哋唔願意去生，你知唔知係唔願意去生？點解唔願意去生呢？肯定有問題嘅，即係呢家人對呢個新抱唔好。如果你真係對人哋好似恩人咁樣嘅，即係好似子女咁樣嘅，人哋判咗條命都同你生，但你唔係。就係呢個問題啦，就呢個問題啦。唔好講話係咪當自己嘅子女啊？真係你生個小朋友出嚟，一個係你個孫，係嘛？你見到個新抱咁辛苦或者點，你照顧好個孫或者照顧下個新抱個態度啊，都唔同咗啦。冇錯。唔使諗啦，冇用嘅。人哋好做新抱陰濕啊！嗰個女人上嚟嘅時候，俾你講到啱晒啊，喺度戳下咁講從化嘅個妹仔呢話有咩用？係啊，個從化係從化㗎，我聽到個聲係從化㗎。從化音啊！係啊，上次阿 Sam 哥仲懟到我咩咁，又話依家啲人幾開放，唔重男輕女係嘛？你睇下啦，嗱，同佢隔離嘅啫。之前阿 Sam 哥仲懟到我咩咁，又話放開啲人啦，監佢生都唔生啦。你睇下依家有幾變態？唔係俾變態，阿曾健佢嗱時成日講話節講，係有啲人就唔生，有啲人就會生，係啲個人嘅啫。80%以上，你聽我講。唔會呢樣嘢，你講錯啦。你話50%就有，你80%就冇，因為我都係鄉下出嚟嘅。唔係記仇，勇姐唔係記仇，係講下啫。係冇錯，都係講下啫。佢唔知係咪即係講係啊，笑咁大家唔好話互相，因為每一個人嘅思維唔同，係咪諗嘢唔同？依家普遍就50%就有，80%就冇嘅。獅嶺就係從化㗎係咪？唔係獅嶺係花都嘅。哦，花都嘅唔一樣嘅，個從化嘅一個花都，一個從化嘅。嗱，從化花都差唔多㗎啦。奶奶咧係60歲以上㗎，唔好話80%，係98.5%以上係農村嘅。你講啦，一針見血。上次有一個，你聽我講，有一個58歲嘅阿姨上嚟，係咪？人哋嗰個佢嗰個新抱一割咗子宮，即刻喺出邊揾第二個生啦。講真㗎，嗰個。即係你話農村人佔幾十係啱嘅，城市人好少咁嘅喎，唔係啱你喎，你講得啱啊！呢樣嘢即係如果出現問題都係啲農村。你聽我講，輝哥，如果嗰個年紀上咗60歲以上嗰啲咧係農村人，重男輕女，一定要生到仔嗰種思想咧係98%以上啊！你都生過啫嘛？你兩個搞錯啦！但係如果你話你50零歲，亦都可能有啲係睇得開啲嘅，咁起碼都有70%以上㗎啦，唔使講得咁開通啦。你知唔知自己講無可否認？大多數都係農村，因為農村佢個傳統啊，即係佢個地方嘅傳統，就係所以全部大部分係農村嘅人啱嘅，你講得一多都冇錯。嗱呢個我贊同。好少人啊，懟到我咧咁樣係嘛？你有咩嘅？我費事有時啲嘢，明知啊，我等好耐啊。哦。我等下先，唔好意思嚇。咁我哋唔好糾結呢個問題啦，因為每一個人咧，每一家人咧都有每一家人嘅故事嘅，係咪？有啲唔重視，有啲會重視，就係睇下佢哋嘅傳統思想咯。真係嘅，唔係嘈嘅。咁又唔係80%。唔係嘈，唔係針對邊個，我哋喺度講實話啫，我亦都冇咩。唔係，阿小婉呢個醜草話我生4個女都要生一個仔。即係一針見你講嘅意思就即係大部分都係農村人，就即係重男輕女。
係大部分係啱嘅。我哋睇呢個咯，我哋睇呢個咯，我放翻你哋落去啊！仲有咧，我今日仲入咗我嗰隻米粉大嫂上嚟嘅啦，你連佢上嚟好嘛？因為我嗰日我唔記得你係邊個嚟啊？你係邊個啊？我嗰日話過俾你知嘅，我媽血壓高入咗醫院，我大佬咧又準備去廣州做手術啦。但係咧，我嫂咧佢作為老婆咧，我哥查出有事到依家佢都冇關心過，亦都未理過我大佬啊。所以我想你同直播間嗰啲人幫我勸一下我嫂，畢竟咧夫妻一場，做人唔可以咁絕㗎。佢哋又未離婚，而且仲生咗2個女，做咁絕，個天都唔放過佢啊！小圓姐姐，你幫我連佢上嚟啦，好嘛？如果唔連咧，佢等我陣又等下先啊，白等白嘅。我真係忘記咗喎，大佬。有冇人記得啊？有冇人記得？有冇人記得咩問題嘅？有人記得嘅話俾我知。你等等我吓。呢個叫黃師傅嘅，問下佢。喂，黃師傅。你好。係，你咩事啊，黃師傅？你好，小燕姐姐。你睇唔到嘢嘅，黃師傅係咪？你點知啊？你係盲人。你咁犀利啊！啱啱連線你知道㗎？你咩事啊，哥哥？你係盲人。我就係失戀啊！你失戀啊？你失戀，不如我封咗你個咪，我同佢講完先再連你，好冇，黃師傅？我截咗你個圖。好嘅，好嘅。你真係失戀啊？嚇？真係失戀啊？係啊，老婆搬咗去住啦。你老婆睇唔睇得到嘢㗎？睇到嘅。點解你我截咗你圖？咁點解你乜嘢嘅？黃師傅點解佢會走嘅？你係以前先天性失眠啦，定係後天性失眠嘅？先天性㗎。咁你老婆睇到嘢嘅？你老婆係咪殘疾嘅？佢係腳嘅問題啊。我等下連你好冇？呢個黃師傅，我1點鐘1點15分左右連你。可以。好，再見。多謝。阿健康是福，你講嘢啊！我話俾你聽，佢頭先個講嗰個叫個大佬鮑魚奶嗰個啊，話俾我記得佢阿哥大佬鮑魚奶啊，佢哥出邊揾人生仔嗰個啊，然之後佢阿嫂同佢阿媽喺度推手上嗰時候，佢阿媽跌咗即係唔小心手傷嗰隻咧。佢打親佢大嫂啊，定係佢大嫂打親佢啊？佢大嫂同阿媽爭執嘅時候，發生咗一啲嘅小事故。我有啲印象啦，你今日點樣啊？姐姐你連上嚟。上日叫個大嫂要照顧佢個大佬啦，佢啲直播間啲人出邊個女人照顧嗰個嘛。我知道你啦，你廣州㗎係咪啊，姐姐？係啊，小圓姐姐，你幫我連下我嫂上嚟啦，好冇？如果唔連佢，等陣又要上班啦。雙黃晏啲啊！我連咗佢上嚟先，你等下先。唔好意思啊，就嚟上班啦，咁我連佢上嚟啊，佢要上班啊。喂，連上嚟，我你好，咪多謝。你唔知。喂，你好。係你好，你係咪上邊嗰個姐姐嘅大嫂啊？係啊。佢勸你翻去照顧你嘅老公係咪？我聽到。吓？我聽到，但係當初咁你點樣咧？當初唔係你阿媽叫我帶住我個女有幾遠行咁遠嘅咩？我大佬只係想揾個人生仔，又唔係包二奶啊！唉，阿嫂呢啲都係戲話嚟㗎，我都希望你大人有大量，畢竟你同我哥都夫妻一場啊！夫妻一場，佢仲當我係夫妻？呢啲説話你哋講得出口嘅？我嫁咗俾你阿哥咁多年啊，你阿媽講乜嘢我都係錯嘅少少事情又鬧又勝，真係。咁你阿哥咧？你阿哥除咗飲酒打麻雀，佢有冇理過我啊？我上一次我哋嘈交嗰陣時，佢明明係佢有錯，你阿媽都衝過嚟同我講，話男人有少少錯，話男人喺外邊辛苦，我呢個老婆要讓住啲，就話我錯啊，樣樣都係我啊！而家大嫂，依家呢啲都過咗去啦。我哥又去咗醫院檢查啦，依家查到有關癌，準備要手術啦。我都發個信息俾你，
點解你唔回信息，連睇都唔睇一下啊？我阿媽年紀又大咗啦，就係因為呢啲事，依家我阿媽高血壓，人都喺醫院啦。你就唔可以連下夫妻情分翻嚟照顧下佢幾日咩？你哋仲生有2個女㗎，你個心點解好似石頭咁硬啊？俗語都有講啦，夫妻本是同林鳥，依家就大難臨頭各自飛啦，嫂你翻嚟啦！夫妻，你成日都講夫妻，咁佢有冇當過我係佢老婆啊？嚇，你阿哥啊，同埋你成家人有冇當我係佢一家人啊？我嫁俾你阿哥咁多年，你阿媽有幾霸道？你阿哥去飲酒打麻雀，我哋嘈交，佢係都要插埋嚟，仲要挑撥離間啊！你知唔知啊？嗰陣時我阿爸身體唔舒服，我翻去外家，佢又要理。佢理做咩啊？佢驚你阿哥俾錢我攞翻去啊！其實呢啲我都唔想講啦。我生咗2個女，佢竟然喺我懷2胎嗰陣時，6個月啦嗰陣時我已經，佢仲煽動你阿哥嚟打我。咁你話啦，你哋有冇當我係一家人？你阿哥有冇當我係佢老婆啊？阿嫂，當時我爸阿媽係想要你生個仔啫，都係為咗呢頭家好，你就不斷咁喺度逃避，又唔肯再生，你自己記恨到依家咩？我爸阿媽都一直都係想你生嘅咋，但係你一直就係逃避啊嘛。我哥依家都咁啦，你就唔可以大度一啲咩？大家都成年人啦，都幾廿歲人噶啦，仲喺度鬥氣，你翻嚟啦，冇搞埋晒呢啲嘢啦。我唔係同佢鬥氣啊！你講嗰個夫妻情分，咁當初你阿媽有冇諗過我點諗啊？佢趕走我嗰陣時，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我嗰陣時帶住2個女啊，佢有冇諗過點樣睇我哋2個啊？我嗰陣時，小妍姐姐，你知唔知嗰陣時我陀住 BB 啊，佢阿哥都仲要打我你要我點樣啊？我真係覺得佢哋成家人有病啊，係咪啫？2個女啦！阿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啫？其實你大嫂嘅怨氣好深噶，你聽唔到嘅咩？咁咪就係咯，成日都叫我生女就唔得嘅，係都要生個自固定。你哋屋企有皇位繼承咩？姐姐，我生個仔。姐姐，你唔使咁激動，我想問你啊，你都係香港人，唔係你都係廣州人嚟嘅係咪？嗯。廣州人係咪一定要生仔啊？一定要生個仔。阿姐姐係咪啊？係咪你哋屋企一定要生仔嘅廣州人？我哋係農村嘅，咁你唔生仔，村入邊嗰啲人會笑噶嘛？小月，邊個話俾人廣州一定要生仔㗎？廣州人咧就唔會重男輕女嘅，廣州人嗰啲老人家好多都好開放嘅，冇咁嘅。我係想問下姑仔，邊度我就唔知啊，就係我哋屋企就係肯定要生仔，我哋都係想大家好啫嘛。咁生仔生女都唔係我決定㗎，我係女方係嘛？都要由你阿哥決定㗎喎。你聽唔聽到？都係你阿哥決定㗎嘛。唔係，我想講句嘢啫，我同阿姑仔講啫。姑仔，嗱你都係女嘅，你都要嫁人，換位思考，第日你家婆好似對你阿嫂咁樣對你老公好似你大佬咁樣對阿嫂咁樣對你會點？你話俾我聽得啦，姐姐。阿姨，咁依家又唔係話趕我阿嫂走，係咪？我哋只不過想要個仔啫嘛。姐姐換位思考啫，我而家懷疑你係咪真係廣州人？廣州人唔會咁㗎。我唔係廣州人，邊度人啊？阿姨。唔係好似你哋屋企人咁㗎，姐姐。我又而家得阿哥生仔先可以繼續屋企嗰啲香火啊！邊個話俾人廣州人要有仔先可以繼承香火㗎？喺廣州人裏邊，生仔生女都係一樣，你知唔知？唔係好似你。我哋農村人冇仔會俾人笑㗎嘛。咁你同你阿哥生啦。咁你一個人又唔可以代表全部廣州人，你又點知我屋企點諗嘅啫？我意思講廣州人唔好似你咁啊，我唔係話全部啊。咁我點同你比啊？你係城市，你明嘛？你講乜嘢啫？唔係啊，我又其實咧唔好講乜嘢啦，我就問你一句嘅啫，姐姐。咁既然你佢係趕咗你出去㗎，大嫂係咪？佢哋屋企人趕你出去嘅，定係你自己走出去㗎？小圓姐姐唔係我自己走出去㗎，你諗下嗰陣時我帶住個肚啊，佢阿哥要打我，跟住家婆趕我出去啊，咁佢即係佢哋想我點啊？
嚇，帶住個肚咁樣趕我出去喎，佢仲話我唔夫妻平分。阿姐姐，阿嫂，即係6個幾月嗰時講你出嚟㗎。係啊，我仲好記得㗎，我話俾你聽。咩啊？嗰陣時我已經對佢哋死心㗎啦，我話俾你聽，太絕情啦佢哋。唔好翻去啊，姐姐，阿嫂唔好翻去啊！你老公嘅報應，唔好翻去。阿姨你唔可以咁講嘢㗎，阿姨呢啲我家事嚟㗎嘛。家事你唔俾人講，姑仔啊！姑仔，你哋屋企係現世報啊？你大佬今時今日係報應㗎。你點可以咁講嘢㗎？你留啲口得啦，姐姐。你哋都唔需要即刻得啦，又打人啦，又趕人走啦，又拋人情啦，又揾個女人幫你大佬生，你哋都唔理我怕咩啫？我講咩都唔怕啦。唉，我靜下咪聽，我有電話聽下先。老闆咁冇得嘅嘢，依家咪報應啦！依家咪現世報啦！即係我真係諗唔到報應嚟得咁快啫。乜嘢啊？乜嘢報應啊？咁唔係咩？你成家蝦人哋一個人開一個家，唔係害一唔係成家人蝦一個外姓人，又話你阿嫂，我哋從來都未趕阿大嫂走，咪人，我嗰個係諗住叫佢出去避一下啫，邊度有趕佢走啊？都未講過要同佢離婚。我嗰陣時生咗個女，我翻嚟啊！你阿哥點樣啊？佢背住我偷偷地揾第二個女人啊！咁叫你我知道，你話你係住下嘅佢又揾咗一個女人係咪？佢又揾咗一個女人嚟生乜嘢係咪？係生咗個唔係陀咗個小朋友佢當時講過嘅。係啊，嗰個女人仲要離咗婚帶住個女㗎，咁又唔係個女，又唔係仔啊！就我哥就係叫佢暫時翻去住下。佢離咗婚帶住個女係咪？佢離咗婚帶住個女，但係同你阿哥陀咗個小朋友係咪？係啊，同佢哥陀咗個小朋友。你知唔知佢偷？我哥就係想揾個人傳宗接代咁㗎，咁有咩錯啫？你知唔知未離婚㗎？你知唔知佢仲偷咗我存折入邊嗰20萬俾嗰個衰女人啊？我大佬對你一往情深啊，佢對嗰個女人係冇感情㗎。冇感情，攞埋我個錢去貼。咁一往情深都將佢嗰筆錢我跟住用啊嘛，加上嗰個女人又有咗 BB 啦，我哋都係冇辦法係嘛？鬼叫你唔生 BB 啊！我鬼叫你唔生咩？你明知道我老豆阿媽得一個仔，你就係唔生，咁打咗2個胎又點啫？唔通打爛咗你子宮咩？有啲人打10個都唔怕啦，你打咗2個啫嘛。老實講啦，我即係你後邊又打咗2個小朋友嘅。我係就係因為佢話要仔，我先去打㗎，你知唔知啊？嚇！即係連續打咗2個，我點解要咁樣嚟作賤我自己身體？我就唔明啦。係咪我唔得？多謝楊小姐帶緊你。金錢物質交易啊！唔係啊，阿姐姐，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姐姐，我想問你一個問題。仔肯定要攞啲錢壓住佢啦。唔係啊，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啊，阿姐姐，啲姑仔，我問你一個問題啊。你話咧女人有啲人打2個小朋友係正常嘅，有啲人打10個8個係咪啊？你唔去打下？唔係啊，咁我老豆阿媽就想要個孫啫嘛，咁係有孫先係。你自己睜大隻眼講呢啲痛苦嘅嘢，你唔覺得痛苦嘅咩？我想問下你哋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打細佬哥係好隨便嘅一件事嚟㗎？你唔去打下，你叫姑仔打下啦。我大佬一路都係為佢好啊嘛。我問你啊，為我好，我打咗2個啦，佢仲係要我生個仔。我問你，我後嚟唔生啊。你話你阿哥對你嫂一味情，你唔知道啫嘛，又唔係得你一個人打開係咪？姑仔，我問你，如果你阿哥對你阿嫂係一往情深，點解仲要黑面插喺人哋嗰度？係啊，我啲家事你哋唔明㗎啦。就係我希望你老公今晚出去滾3滾4，滾5、6個小三翻嚟。嗱，我生咗2個，跟住打咗2個。我有第3，點解要打啫嚇？我後嚟我自己唔生啦嚇，你阿哥就要聽你阿媽話，就要嚟打我嘅嚇，為咗呢個屋企，你有生嘅仔又唔係生女，成家人蝦阿嫂，你係咪人嚟嘅你哋？你哋有病㗎咁講？知唔知啊？佢仲要。即係我嗰個錢啊，我係攞嚟俾我哋外家起屋㗎。我嗌咗我爸我媽好耐先可以攞到個錢啊。點知佢轉下頭一聲唔甩啦，佢就攞咗嗰啲錢俾外邊個女人啊。如果你肯生個仔，大家你係借嚟起屋㗎咪外家？係啊。點解就係唔理解咧嚇？嗱，依家嗰個女人又走咗佬啦。我嗰日頭先咧，你一啲都唔理解下。你不單止連睇都唔睇下佢。阿嫂，你翻嚟啦！你作為人老婆，聽我講，唔意思咩？知道下佢咩？嘅，佢有錄屏嘅。然之後頭先你姑仔話咧，揾出面個女人生仔咧係一種交易，你可以拎住呢份證據去報警。
因為佢係屬於代咩人。咁啊係咯，其實根本唔係嘅，我話俾你知，如果你阿哥冇呢啲事咧，呢個女人咧可能咧就嫁咗俾你阿哥噶啦。講真啦，你阿嫂就同佢拜拜噶啦。就係你阿哥查出有肝 can， 你先至死醫叫人哋翻嚟嘅啫。如果唔係嘅，你不如唔好直接叫你阿嫂啦，叫埋你阿哥。你阿哥係咩隔離？你哋呢啲人點解咁惡毒嘅？專門嚟拆散人哋家庭嘅。咁你哋我叫你啊，你可以叫你阿哥聽啊。根本就唔係，你哋唔好咁講啦，好唔好？我講兩句，我走啦，姐姐。嗱，我同你講一句，你哋話我哋惡毒，我想問你哋揾第二個女人翻嚟同你阿哥有咗 BB 之後，呢啲行為你哋惡唔惡毒？我唔再講啦。咁依家我哥唔舒服啊嘛，我哥一路都中意佢嘅。等我講完先好唔好？跟住阿姑仔，你都會做人老婆，做人心抱。你哋唔好激親我大佬啊！只係傳宗接代啫。阿嫂，阿大佬，我同你講，我哋依家已經夠慘啦，你哋仲喺度講呢啲。而家我講唔係你講啊，阿嫂。你聽我講啊！你講乜？你成日喺度拆散人哋家庭做乜啫？阿嫂，你落去唔使聽你姑仔講嘅。你老公。阿嫂，你翻嚟啦！你唔好聽人哋講啦。呢個姑仔唔係啊，我覺得咧呢個姑仔講嘢好輕佻嘅，講真啊，阿嫂你翻嚟啦，你唔好聽啲人講啦。我覺得你拍電視劇都冇咁賤格，我話俾你知，真係嘅。即係講嘢嘅時候特別抵死，特別難聽，特別賤格啊！小圓姐姐，我大佬依家都唔舒服啦，病咗啦。小圓姐姐，佢哋都仲未離婚。咁你咪去照顧，你去照顧啦。你係一家人，你同埋同姓嘅。你同個窿共出嚟嘅，你同個窿共出嚟嘅，點解你唔去照顧佢咧？點解要呢個外人嚟照顧佢咧？點解你咁蠢我外嫁女噶嘛，我自己都有大把嘢咁外忙嫁女你就唔好管咁多啦，係咪先？如果你外嫁女你就唔好管咁多，點解你管咁多咧？外嫁女你唔係同你哥姓㗎，唔係你阿媽同個窿出嚟㗎。你哋講乜都冇用，我聽得出嘅。你哋講嘅咧就係想拆晒我哥嘅家庭。咁問題係你要人哋願唔願意翻去先得噶嘛？都鳩啦，外嫁女得咁都鳩做咩？你話做個鎖應該唔翻啊？唔係啊，你咪揾小三，你咪揾個小三咪係啦。你哋成日喺度咁樣咩啊？挑事龍飛我手仲急唔翻嚟啦！你屋企依家所有嘅嘢就係人在做天在看。咁我生嘅細路仔咁係咁我老公姓噶嘛，我有乜辦法？咁佢生嘅小朋友係我屋企跟我屋企姓噶啦，我咁係我嫂翻去照顧係理所當然噶。你叫大佬都唔照顧，你叫外人翻去照顧，我就想問下你有個我究竟應唔應該翻啦？你話唔翻啊？當初係我你哋要我走啊嚇，有咁遠走咁遠，而家又叫我翻嚟，你話叫我翻嚟做乜嘢啊？即係你叫我阿嫂我都唔想聽啊！你知唔知啊？你阿哥當初有冇當我係佢個老婆嚇？你仲有你啊！你呢個外嫁女，你當時有冇當我係你阿嫂啊？冇，係嫂嗰啲都係冇啊！真係嘅姐姐。有難啊！我個心入邊一直都有你㗎，都唔好咁。你真係冇，有幾咁霸道啊？你阿哥又點樣對我啊？我問你一個重點，唔好而家佢入咗去啦，係咪？唔好嘈啦，唔好嘈啦，唔好嘈啦！出聲，你講。你嗌你老公嗰條黑條嘅。阿嫂，我大佬咧，畢竟咧就係你老公啊！你知唔知我而家我抽住兩個手，你冇細聲啊！我知道你叫大佬做大嫂，我問你一句説話，我一個你一個個嚟講，一個個嚟講。你問啦，一心見一句説話，你係一早就知道佢屋企啲人整個屋企嗰啲人品都咁差㗎，點解你要翳你父母借20萬去佢屋企起屋？你答我呢個問題。喂，呢個大嫂你點解答唔出嚟嘅？冇信號啊嘛？乜嘢？我問你個問題，你係已經知道佢屋企整一屋企人嘅人品差到阿媽唔認得，你點解要去你外家借20萬去翻去你嗰個死鬼老公嗰度起屋？你係咪有病嘅？你唔知啊？佢就話要起嗰個屋啊嘛，佢就係話我為我好啊嘛，話我有2個女，到時始終都我仲有細路㗎。其實我覺得你唔抵幫啊，真係唔抵幫啊！話俾你聽，我真係覺得我自己我旁人睇到都背脊骨落啊！我話俾你聽啦，佢屋企人對你咁差，你6個月佢都仲可以打到你出去，仲要講啲好絕嘅説話㗎。6個月，人哋嘅真係人哋無論你陀仔陀女，人哋都係金菠蘿嚟㗎。皇太后咁樣時候嘅呢個年代嗰啲人，你睇下你條命仲賤嘅地底泥，你真係你點可以翳你父母去一劈爛泥屋企嗰度攞係起屋啊？起咗之後嗰間屋係咪屬於你㗎？你嗰個2個係女嚟㗎，用係你個死人豬腦啦！當初佢同我講，我就係因為女我先要起屋啊嘛，你明唔明啊？就係因為係女，所以你唔起得，人哋同你講你又信，你抵幫咩？你覺得你抵幫咩？
你明唔明啊？我當時唔知佢攞啲錢去貼嗰個女人㗎。如果我知我要俾咩，你覺得我會咁蠢咩？但係你已經知道佢屋企人冚家人啲人品都咁差啦，你係知道㗎。我拜託你啦。就係因為佢當時一味同我你唔使但係啦，你腦感得好嚴重啊！你要點樣幫你？喂，你咩意思啊？你好後悔啊！我而家我自己咩叫人品差我話俾啊？你聽啦，殺人誅心啊！依家連你嘅心都誅埋啊！你死嗌翻嚟嗰啲錢原嚟咧，你嗌你父母起翻嚟嗰啲錢原嚟係俾嗰個喺出邊揾女人生仔你翻嚟啦，你冇我嗱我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佢哋根本就冇嗱我只可以話俾你聽。你可以同嗰個男人離婚，想拆散你你可以哋啊！同嗰個男人離婚，你就去法院申請起訴，然之後你將呢個全個過程講出嚟，你唔需要對嗰個男人負責嘅，你信我啦，你嚟到嘅。所以我就覺得你冇聽啲人講啦，翻嚟啦，冇知唔知啊？姐姐你唔好出聲住，呢個女人，你講啊，大嫂。嗱，以前咧我就當我自己係蠢啊，係嘛？所以我而家先唔想翻去啊嘛。但係我又見到我老公而家話生咗啲咁嘅事情喺個病房嗰度，我自己都好難受。其實我都唔想翻㗎。所以我問你，我而家問你正式答你嘅問題。佢生你個所謂嘅老公生病，你難受係咪？係。你好難受係咪？咁嗱，你去死啦！冇人幫你㗎啦，冇死火人幫你啦，封手封號啊！一針見血。但係佢畢竟都係我老公嚟㗎嚇，我仲姐姐，你聽我講，我知道你難受，但係咧你唔好翻去啊，姐姐。唔好侮辱性嘅，卡過一次啦，我截圖俾你睇睇啦。阿姐姐，嗱，其實咧，人哋七夕啊，兩公婆就同逢一齊嘅，所以咧你唔使聽人哋講今日翻嚟應下節啦，你聽人哋講有乜用啊？封啊啦，話俾你知，如果你翻親去咧，冇人值得你可憐嘅啦，姐姐，冇人值得可憐嘅。呢啲冇底線嘅善良啊！所以其實我真係唔想翻啊，因為我一諗到我嫁俾你阿哥咁多年，日日都要睇你阿媽嘅面色，你阿哥又當我係出氣筒，我而家生男生女，佢都我自己都話唔到事，即係佢而家病咗，我係有啲心痛下，有啲難受，但係我更加記得咧，當初我帶住我個女俾佢趕出嚟嗰日，佢同我講走咗就唔好翻嚟。咁你仲留戀咩啊？阿嫂，我大佬呢係你老公嚟㗎，你哋有兩個女啊，以前嗰啲事咧過咗去就冇提啦，你冇咁小氣古仔㗎，你同埋性格，同埋個窿供出嚟，做乜你要間時要揾你大嫂咧？你當初點樣管人哋？自己今日就係有咁嘅結果。姐姐，你信唔信我唔幫你買衫女人咧，你咁樣講嘢，係嚟揾我。係㗎，呢班人有人照顧啦，你睇到我啦，係嘛？唔係啊，阿姐姐啊，你哋唔好嘈住。阿姐姐，你買唔買我都冇所謂嘅，因為你買嘅我都係蝕，我都冇賺過你錢嘅，你都傻更更嘅，我都係搭買得5個，你買唔買都冇所謂嘅，真係嘅。你想買嘅打個1啦，入邊嘅買50年嘅打個1啦，你真係搞笑啊，姐姐，你幫唔幫買？我順便幫你搭買嘅，你戇居噶嘛？咁過咗去就過咗去啦，你大家好好咁生活喺埋一齊係咪？我都想你哋有情人終成眷屬啊！終咩成啫？到時候你大佬又要瓜釘啦，佢仲要去送終，點終成啊？你想佢一齊死啊？咁你點解唔揾翻之前個女人啦？而家有人要我照顧啦，你就係啊！你懶得同你個姑仔講啦，落去啦，懶得同我知道我哋以前有好多誤會啊，但係依家人命關天，你可唔可以冇咁毒，冇咁絕情啊？你可唔可以放低啲個人恩怨嘅手？如果你一直都唔翻嚟嘅，我話俾你知，本人扯一陣啊，又唔日都口水都浸死你啊！你仲咁絕情，你翻嚟啦！你唔好嗌我數我唔想聽你嗌我數做人就唔可以咁毒嘅，會有報應㗎，嫂。你有冇諗過當初你阿哥同埋你阿媽點對我啊？而家你話我絕，你話我絕情，就係因為你阿哥需要人照顧，你就叫我翻去照顧，係咪啊？其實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啊，冇出聲住。阿個嫂啊，你唔好理佢，你只要起訴佢重婚罪，因為佢有小三啊，逼死佢，接晒家產佢，你係正當㗎。接得到嘅咩？多謝火炭朝偉，接得到嘅咩？嗰啲接得到。你唔使嚟㗎啦，等到時候佢阿哥咧瓜釘咗咧，你就接晒佢家產就得㗎啦。其實我而家上嚟，我就係想話俾你聽啊！我唔想翻去，你知唔知啊？你一唔想翻去啊？你哋屋企有冇？仲要起訴佢，仲要起訴佢，佢喺外邊有2+1啊嘛。一個人幫我大哥3個仔咁傳宗接代啫。傳你條命！大叔你咁惡嘅，大叔你女又唔係我決定嘅，人哋家庭啊，而家要我照顧就翻去。喂，有一個大嫂啊，你告佢係啦，告佢重婚罪。告佢啊？
係告佢，咁咪係咯，我覺得咁樣就啱噶啦。係告佢重婚罪。跟住有冇證據啊？我同你講啊！佢肯定係如果有病咧，佢就監視居住㗎喺醫院度，你唔使睇佢，慢慢你以前佢有幾多財產，全部收晒佢。小圓姐姐，我幫你買嘢係想我阿哥控制住嗰啲病情，咁長命百歲嘅，乜你長命百歲快啲過啦！你真係叫我唔買好啫，你唔好買，唔使買啊！唔好買啊！大嫂，你冇聽呢啲人亂咁講啊！告咩告？我大佬好愛你㗎，佢心入邊一直都有你㗎。出邊有2+1，咁啊跟住咧就告唔到㗎，告2+1嗰個女人走咗啊，點告啊？佢走咗就佢唔使理佢㗎，佢大佬有咁嘅行為。告唔到嘅天理，嗰個女人走㗎啦。你告唔到嘅，你信我啊！我呃你做咩啫？佢只要即係話有證據顯示佢個老公喺出邊有個女人生個仔，就咁簡單。冇生啊！冇生啊！你咁啊嗱聲自呢個評啊，自呢個評當證據啊，先去婦聯反映你好委屈，婦聯會同你出面㗎。係咯，即係我一諗到嗱，佢而家即係瞓喺個醫院嗰度啊，佢先諗起我呢個老婆係嘛？咁之前佢去咗邊㗎？我帶住我個小朋友喺出租屋嗰陣時啊，又冇聯繫。嗰陣時佢喺邊度啊？佢應該同個女人喺度行緊街吧？所以你就因為佢同你喂阿個大嫂啊，阿個大嫂啊，因為佢你個老公同你係離婚㗎，你明唔明白？嚟，你哋唔好出聲字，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有1000億身家。冇咁嘈，冇咁嘈。嗱，阿天，你呢度你如果作為一個律師咧，你又唔識9月1號又出咗個婚姻法，專門保護呢啲出軌啊同埋家暴呢啲。誒，你有擴音啊？你係咪有回音啊，Sam 哥？我度冇啊，得我自己喺度啫嘛。你繼續講。你而家講啊。9月1號出咗個，你要告都過咗呢個月先告。實質咧，你截屏呢啲咧都唔可以作為證據嘅，天理。我真係有時我好懷疑你嗰啲專業知識。1號就可以，9月1號就專門針對呢啲天理嗰個人退休啦。係退休嗰啲常識嘅啫，真係有咩可能呢？最基本嘅常識佢告我有時，你信唔信啦？有時你要。喂，大嫂，你唔好理佢。如果你係講到錢咧，轉帳記錄就得。但係你話截屏呢啲咧係做唔到證據嘅。你不如咁樣啦，你不如走去睇睇嗰啲乜嘢仲好過咧？去睇下攞唔攞得翻嗰20萬仲好過咧？唔係啊，佢嗰個老公係釘蓋㗎啦，咁佢咪收曬啲資產有幾多咪有幾多咯。多謝 Ella。至於呢個話嗌你阿哥去生仔呢個咧，呢個做姑仔嘅，你真係冇事攞事嚟做。如果換到你老公係咁樣，你個心會點啊？將心比己，咁咪就係咯。你要諗下你自己，你阿哥你屋企所作所為，係人都會心涼，邊個會幫你啊？嚇，仲叫人哋去照顧你大佬，你屋企咁有錢，你把口都臭嘅。你湊唔湊你自己翻去幫你阿哥生啊？咁有米點解請人生仔？點解唔請個父公照顧你？我幫我老公生咗仔啦嘛，你去生啦，之前叫我嫂生係佢自己生啊，你屋企注定係唔保護嘅。如果係生咗邊個會為難佢天咧？理不容啊！明唔明白？因為你屋企做陰質事太多啊，所以注定係天生唔保護噶你。係喎係喎，你咁樣講嘢真係好得罪人㗎！你咁樣拆散我哥國家㗎，我哥有2個女㗎。我而家我唔想翻，你把死人口啦！你咁衰㗎你把死口啊！所以你唔需要噶，你阿哥絕後嘅仲話唔保護噶啦。知唔知道？我唔絕後都俾你哋喺度煽風點火，整到係咁啦。因為你阿哥做嘅陰質事太多啊！死咗落去。咁我生個仔嚇，我老豆阿媽嚇，得我嗰一個仔你翻去幫你阿哥生係啊？我農村人嚟㗎嘛，冇仔邊度？係咪？唔係你翻去幫你阿哥生，你使咩請人生啫？有你阿哥俾幾廿萬你幫佢生嘛？妖咁，大家都廣州人咁樣講嘢嘅。誒，我哋廣州冇你哋呢啲人，你唔好提我哋廣州，失禮廣州人啊你！你咁嘅思想生到嘢啦，你阿哥。咁有米請人，點解你唔揾人去照顧你阿哥？點解要嘢啫？我唔同我大佬生，你咁講嘢嘅，你一啲素質都冇。你告佢重婚罪係啦，
一係有小三，你講你係叫乜嘢？你中意你同人哋阿媽生翻隻啊嘛，係咪？咁我唔需要好似你咁嘅行為啊。咁你可以翻去，你幫你阿哥生噶。所以都咁樣講嘢啦，你又高尚到去邊度啊？係咪先？講我同我大佬生呢啲都咁嘅嘢都講得出口嘅。咁你阿哥咁啊對你阿嫂，你有人去服侍佢，你有冇人性噶？唔係啊，其實我覺得你過唔過得意去嘅啫。其實講真嘅，係啊，講真嘅。小圓姐姐，過唔過意得去啊？啊，你講啊！我要上班啊！我唔同佢哋講啊！即係我反正我就係唔會翻去，我而家嘅態度就係咁樣，唔好叫我翻去，亦都唔好再嚟我同你講啊，姐姐，我同你講啊，就算你翻咗去，你都唔會有好結果嘅。啱先嗰一筆錢咧，點解人哋話起訴重婚罪？過咗9月1號，你睇清楚嘅新嘅婚姻法啦。唔使啦，你家陣照去辦係啦，仲有2日講啊，二玲，你講啊，二玲。停一停俾我講啊。其實啊，阿姐姐啊。飛哥俾我講完先，我唔係好得閒。飛哥好唔好啊？飛哥俾我講句先得唔得？你講啊，二玲。其實咧，佢話我哋班人陰毒拆散佢頭家，其實咧佢仲陰毒啦，逼佢嫂去落，話個女冇用啊，落咗佢點解佢都女，點解佢唔死咗佢啊？咁係啫，有病嘅佢。其實咧，男嘅係要命，女又唔係命啦嘛。其實你知唔知我而家係怕咗啊？我唔係話我自己冷血啊，即係我係驚我再翻去咧，又要面對即係佢阿媽嗰種挑剔嘅眼神嚇，仲有我老公以前嗰啲咁嘅態度啊！冇啊，姐姐，其實你唔使翻嘅啦，你翻咗大嫂啊，你又唔使幫人，你蠢過隻豬啊你！係啊，我真係唔想啦，係咯，我今次上嚟就係話我唔想翻去，因為佢成日騷擾我。唔係啊，你廣州邊度嘅姐姐？你廣州邊度嘅？你個邊度嫁從化啊你？我係嗰個梅縣嗰邊。其實啦，姐姐啊，我唔知道邊度嘅姐姐。做女人做到你咁弱，真係硬氣啲啦，係咁啦。唔係佢你老公梅縣點解會話我哋廣州人嘅？我係啊。哦，即係你梅縣嫁過嚟從化啊！即係我而家唔係話放唔低嗰啲情緣，即係我唔想去受罪啦，知唔知啊？我覺得我再係咁樣嘅話，我又唔想俾到我兩個女咁樣嘅生活。我唔講啦，我真係唔講啦，我要翻去上班啦吓，小圓姐姐我上班就得啦，唔需要話去翻去嘅，仲有截屏呢啲係唔可以做證據嘅，你冇信呢啲嘢，邊度聽講話截屏可以做證據？其實唔係啊，其實阿哥哥唔係啊，呢個姐姐咧，佢係應該比較心軟嘅，應該比較心軟。嘈咩？得啦，係咁啦。